大家好，又係我麻甩仔高峰。今日2月14號係情人節，麻甩仔喺度祝大家情人節快樂。唔知大家去咗邊度食飯呢？麻甩仔今日就同大家去尖沙咀麗晶酒店食自助晚餐，價錢998+1，食足5個鐘。觀眾仲可以 KKday 度用8折優惠價錢去享用晚餐，但係 KKday 嘅優惠好快就會敷晒，大家要 book 嘅話就要提早少少啦。提觀眾新年同埋其他節日價錢會有所改動，大家最好打電話去問問先。事不宜遲，帶大家睇下呢一間任食刺身、蒸龍蝦、鮑魚、花膠、海參、片皮鴨、牛扒、羊架，仲有咁多高質甜品嘅自助餐，質素係點樣？我哋一齊去睇睇。今次情人節咧，同阿 Mary 咧走到嚟尖沙咀麗晶酒店咧食個 buffet 咁樣嘅。其實咧麗晶酒店咧前身都係洲際酒店啦。其實咧洲際酒店同埋麗晶咧之前我都試過噶啦，不過咧有1-2年冇嚟，一於試一試咧近排啲水準點樣咯噃。其實咧呢間酒店咧都有成6間餐廳啦，而我哋今次咧就係去試咧港半餐廳噶。而大堂走廊咧就係呢層啦，夜晚咧更加咧都係幾有氣氛，同樣望住海，更加有樂隊表演添。好啦，咁我哋睇睇咧食 buffet 嘅地方啦。見到咧其實啲座位咧都係相當之闊落咁樣啦，而台咧都算係咧幾大張下噶。我記得之前洲際酒店咧就擺得比較逼啲，坐得又比較窄啲，而個氣氛同埋環境咧都幾舒服。同埋咧，大多數嘅座位咧都可以望到海景咁樣，而夜晚咧佢燈光咧都係比較咧昏暗少少，所以都幾有情調下㗎。而我呢晚咧更加夜晚嘅時間啊，睇到呢個無人機表演添啊，有埋個大猩猩。我哋睇睇個價錢先啊，其實咧分咗咧自助早餐、午餐同埋晚餐3個時段咁啦。而自助午餐咧平日咧做緊成人500，小童係318噶。至於咧自助晚餐嘅話咧，平日咧居然咧最中意嘅地方就係可以食足4個鐘，由6點鐘食到10點鐘，個價錢咧998嘅。而咧星期六咧同埋公眾假期咧都分咗2節啦，每節咧都係食2個半鐘嘅啫，價錢同樣係998噶。不過咧，亦都可以去翻 KKday 啦。事關咧，佢都係提供翻一個8折嘅優惠，8折嘅價錢就可以享用到佢嘅自助晚餐啦。好啦，咁我哋睇睇係自助區先啦。其實係冇一啲中島區嘅設計啦，咁所以咧一條龍打直咁咧都係咧去到最尾，所以咧排隊嘅位置咧都係排住順住左邊嘅方向咧就慢慢攞嘢食咁樣噶。而廚師咧都喺個熱分區裏面咧就準備嘢食啦。咁我哋睇睇啦，包括有啲沙律區。沙律款式咧都幾多下咁噶，而都有咧我最中意嘅芝士啦，同埋各式各樣嘅 Parma ham 噶。當然最主打嘅一定係海鮮區啦。海鮮款式咧都幾多下咁樣噶。包括咧有一啲蟹腳啦，甚至青口、麵包蟹，仲有啲螺肉，仲有啲蝦添。啲顏色咧都幾鮮色啦，睇嚟都幾新鮮下咁樣噃。再睇埋側邊咧都有啲壽司區啦，有幾款壽司咧都可以俾你選擇翻噶。至於刺身方面，有三文魚、甜蝦、帶子，仲有拖羅添。見到師傅咧刀工相當之純熟啦，竟然係準備緊一啲刺身食材啦。哇，仲有好大大粒嘅魚子，面頭咧更加鋪滿咗啲金箔。第一輪嘅嘢食攞晒啦，有我最中意嘅鮑魚，仲有 Mary 最中意嘅刺身、龍蝦、麵包蟹，仲有啲鴨肝添。哇，個刺身好靚啊！試咗三文魚先，三文魚同埋甜蝦都非常之鮮甜，三文魚嘅油脂比例都幾好，甜蝦同埋煙三文魚都好味。另外呢個魚子呢簡直就正啦，食一啖裏面呢都係非常之鹹鮮啦。同埋咧味道咧相當之濃烈下咁噶，所以呢個幾值得推介。再試埋呢個帶子刺身咁樣啦。其實咧我建議咧大家攞嘅時候原粒上啦吓，事關咧食落去呢個質感咧會再好味好多，咁食落去咧唔會話一劈劈咁樣啦，大粒新鮮彈牙有口感，值得推介。而比較驚喜咧自助餐居然提供呢個拖羅啦，但係咧油脂唔算話好多，比較一般少少。
好啦，嗱，最重點咧，梗係食龍蝦啦。嗱，其實呢度提供咧熱龍蝦啦，而出面好多自助餐都可能係凍龍蝦嚟噶。嗱，呢度咧係有個爐咧蒸熱住佢啦，之後當客人攞嘅時候咧，佢只係浸一浸呢個熱水啦，令到呢嗰啲肉質咧即刻咧軟彈翻咁樣噶。酒店都非常之貼心，提供咗4種食法俾大家揀翻，包括有鹽、蛋黃醬、豉油、芝士醬。觀眾朋友們都可以根據自己口味而去調配噶。哇，好似好多食法喎，我都唔執輸啦。其實龍蝦咧都係呢個波士頓龍蝦啦，都幾大隻下咁樣。嗱，我就落齊4種醬汁咧，咁啊每隻試試佢啦。首先食一食咧臭咁清蒸嘅味道先啦。哇，鮮味果然十足，同埋咧其實熱龍蝦咧係唔同啲嘅，個肉質咧再軟彈啲啦，同埋裡面充滿住呢個咧龍蝦嘅水分喺度，所以咬落去爆爆地汁咁樣，夠晒鮮，唔錯唔錯。同埋咧由於肉質咧非常之軟彈啦，所以食幾隻咧都冇咁易滯噶。而我比較中意個食法咧，都係加呢個芝士霜，甚至呢個蛋黃醬咧，好似個感覺就最好味啦。另外咧，有啲波士頓龍蝦咧，網上面有講過咧係一啲新鮮嘅波士頓龍蝦啦，咁所以食落去呢個鮮味咧係十足。我仲剝咗啲蟹腳俾阿 Mary， 不過咧剝得唔係好靚仔，各位觀眾見諒啦。至於佢個蟹腳肉質幾好，唔會太鹹。而蝦咧，其實咧都係非常之多膏啦，你睇下仲逼緊出嚟，而肉咧都幾爽彈，攞肉咧都係唔錯，幾新鮮，幾好食。好啦，當然啦，試埋下一盤呢，就係呢個麵包蟹咁啦噃。麵包蟹咧唔算話非常之乾身啦，同埋都係嗰啲膏咧算係幾 creamy 下。好啦，再睇睇出面個位置，居然掛咗一大隻鴨喺度，原來有片皮鴨啊！嗱，啲皮咧，師傅都竟然係有個蒸籠蒸住佢啦，就非常之純熟咧，竟然係加咗唔同嘅配料落去，再擠埋個汁咧，捲好埋。等我試一試先。嗱，呢個咧片皮鴨咧都幾足鴨味啦，但係啲油脂咧就少咗啲咁樣。如果油脂再油啲、再香啲嘅話，就仲正啦。呢個時候我哋睇睇個熱分區有啲咩食先。相當之豐富，我攞咗第3輪嘢食咧，攞到呢個熱分區咁啦，有魚有雞又有鮑魚，甚至有啲蒸蛋添。嗱，試試佢隻鮑魚咧，其實咧唔算話非常之入味，但係非常之係軟腍腍，非常之軟身噶。再試埋個魚，其實咧都幾有魚味咧，同埋肉質都唔錯。而個蝦咧都算係幾大嚿下啦，咁啊都係正正常常嘅。再試埋個鴨肝先啦，但係其實咧燒得幾香啦，同埋面頭咧有啲蘋果蓉喺度啊，所以食落去咧中和晒呢啲油劑感，食多幾件都冇問題啦。而咁多樣嘢食咧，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雞啦。嗱，啲肉質咧算係幾實淨下，又滑，同埋雞味咧都係十足，同埋呢個鮑魚真係咧炆得非常之腍。我建議大家都可以走去試試啦。嗱，另外咧出面都有啲串燒噶，有啲熱火咧就控住，令到佢 keep 住個溫度。嗱，我自己比較中意食咧鰻魚呢個串燒，肉質咧都幾實淨下，而雞肉咧都係正正常常啦。好啦，之後再睇埋咧出面居然有羊架啦，同埋呢個西冷扒咁樣。嗱，切咗一塊落嚟啦，非常之鮮嫩啦吓，成塊肉扒咧都係 keep 住粉紅色咁樣。嗱，雖然唔算話好厚啦，切一切開佢，食落去咧牛味唔算話好足噶，但係夠晒嫩滑。好啦，再試埋個羊架啦，其實食落去咧佢唔算話好鮮咁樣啦，但係啲肉質咧同樣係好嫩滑，同埋最緊要唔酥啊嘛。好啦，再睇埋啦，出面女士最中意嘅甜品蛋糕區啦。其實比較欣賞佢咧，嗰啲蛋糕咧都係原個擺喺度。咁啊，你要一件咧都係切一件出嚟，唔係細細件嗰啲嚟噶。而佢呢啲蛋糕啦，同埋甜品咧，其實啲款式都非常之多啦。最緊要成個蛋糕擺喺度，見到都流晒口水啦。尤其是呢個朱古力蛋糕啊，上面擺滿晒啲麥提沙，一定要試試佢啦。仲有個咖啡焦糖燉蛋，嗱，再望埋咧葡撻都有噶，燒到咧焦焦香香咁樣，仲有啲卜卜脆嘅窩夫添啊！仲有雪糕，全部咧都係去酒店咧自己整咁樣噶。口味有70% 黑朱古力、開心果，仲有冷萃咖啡、奶茶，同埋有雲呢拿薑添。我對個雲呢拿薑同埋冷萃咖啡最有興趣啦。
第一個蛋糕呢，我哋試試朱古力蛋糕，見到呢喺個海綿嘅位置呢，整到呢非常之幼滑咁樣啦，放到入口即溶，再加上呢個朱古力味呢都係非常之濃啦，再加埋卜卜脆嘅麥提沙，呢一個呢一定要試啦。再試埋呢個芋蓉蛋糕啦，見到呢中間兩層呢真係手打啲芋蓉呢放咗入去，但我覺得呢個芋頭個味呢，如果再多啲呢，同埋個芋蓉呢再落得多啲嘅話，會個味道再正好多。一個係個戚風蛋糕，佢整個質感整得非常之鬆軟，跟住試埋個 Tiramisu， 好味，甜苦比例做到啱啱好，非常之平衡，唔會話好膩。食落去非常之有層次，首先食到芝士嘅鹹香味，之後食到咖啡嘅回甘味，最後仲食到啲酒味添，相信係橙酒嚟嘅。再試埋個窩夫啦，夠晒卜卜脆，加埋個雪糕呢，酸酸地嘅雪糕啊，又係呢幾開胃，一啲都唔滯，一啲都唔膩。再試埋個馬卡龍啦，比較特別呢，佢都唔係淨係呢放一啲 cream 入去啦，而裏面呢有成幾層一啲呢非常之軟滑同埋幾濃下嘅朱古力喺度，所以食落去幾有滿足感。嗱，再試埋啲雪糕啦，其實奶香味呢唔算話好香濃咁樣啦，但係呢都係比較呢係冰感少少，咁啊同埋呢最中意佢就係呢個冷萃咖啡，整得呢相當之濃，面頭呢仲有幾粒咖啡豆呢俾你咬下添。好啦，所有嘢食都食晒啦，到最後嚟個總結先。其實呢，係所有嘢食個水準呢都係算係幾好嘅，而服務態度呢都係幾好啦，serve 得呢都係呢非常之有禮咁樣噶。同埋呢最緊要呢個地方呢，佢都呢坐得非常之闊落，可以食成4個鐘，同埋樓底夠晒高啦。咁啊，所以呢唔算話呢非常之嘈雜啊，可以呢一 pair 情侶呢坐喺度慢慢傾住個偈，望住個海景，氣氛同埋環境係真係幾好嘅。有得咧必叫嘅嘢食咧，一定要食呢個龍蝦啦。其實咧出面唔多自助餐啦，提供起個熱龍蝦，嗱喺蒸完之後啦，啲肉咧簡直就係非常之軟熟啦，同埋非常之鮮噶。另外帶埋女士嚟呢，一定啱晒啦，夠晒多甜品同埋蛋糕嘅款式，仲要原個蛋糕咧俾你慢慢切，所以大家有興趣都可以訂位走過嚟試試啦。今次就嚟到呢度先，多謝大家收睇高峰嘅片。臨走前記住撳個訂閱掣支持下個台啦，多謝各位，拜拜。